Hello，大家好，又係我啊張新芬師傅啊。嗱，又到咗咧，同大家分享一啲咧玄學小知識咯。咁我收到好多朋友咧就係留言同我講啊，就話師傅啊，端午節我哋又留咗咧啲嘅五陽水喺度啦，或者陽水喺度啦，咁可以點啊？一年一年咁樣積咗落去啊，流埋陽水啊，陰水又好多喎。咁點算啊？可以點樣做啊？同埋咧，我發覺原來仲有人咧唔知咩叫陽水同埋陰水喎。咁所以咧，今次咧我就再拍多一條片咧，仲同大家講一講咧乜嘢係陽水同埋陰水。嗱，先講啦嚇，啱啱過咗嘅端午節啦，5月初5，其實喺端午節當日5月初5午時啦嚇，即係我哋而家所講嘅朝頭早嘅11點到下晝嘅1點鐘，呢一個午時咧，係個陽氣咧係好盛嘅。喺呢個時間，我哋開屋企嘅水喉，留低咗一啲嘅五陽時嘅水咧，呢個叫做陽水。咁好啦，陰水又係幾時咧？陰水咧就係中秋節嚇，中秋節8月15當日，8月15當日。晚上嘅11點到1點，晚上嘅11點到1點，咁呢一個咧就叫做陰水啦。OK， 咁呢個咧就係全年嚟講最陽同最陰嘅水。嗱，大家都會問啦，師傅話陰陽水咧擺得耐咧嚇，會唔會效果犀利啲㗎？會唔會勁啲啊？其實唔係㗎，陰陽水唔係一定話擺得耐咧就會效果特別勁嘅，只不過就係話有時叫大家儲埋啦，就以防咧不時之需喎。其實啦嚇，未煲嘅水咧，其實擺到咁上下咧，大家都應該用㗎咯喎。我建議大家唔好擺得太耐，可能1年裏邊你哋盡快用啦，尤其是講緊啦嚇特別嘅日子裏邊留低嘅陰陽水啦，唔好拖太耐啊，早啲用啊！嗱，喺陽水嗰段時間，我哋扭出水喉嗰個已經好明顯係陽水，你即刻其實可以沖涼噶啦。咁到你陰水嘅時間，你喺嗰段時間扭出嚟，我都即刻可以沖涼嘅，就唔係一定咧就要去煲水。嗱，煲有咩意義咧？就係話我哋真係需要咧係加埋一啲嘅，即係可能中藥裏邊嘅一啲方劑啦，加埋一齊去煲，或者係分開煲咗之後，然之後去飲咧，咁係需要煲嘅。咁但係亦有啲時間咧，就係話陽水同陰水啦，我哋講1:1嘅比例咧，其實有時飲咗咧都可以咧，我嚟幫你咧就係改運啊嚇，或者係添運嘅喎。咁當然呢一個改運嘅添運咧，就係唔及得其他嘅方法咧係嚟得咁快嘅。咁亦唔代表佢冇效嘅喎，只不過個時間上咧佢會慢啲。咁所以嚟講，真係要好視乎究竟你愛嚟做乜嘢，而係需唔需要去煲滾佢、煲熟佢啦。咁一般叫大家沖涼嘅，甚至乎嚇喺端午節裏邊叫大家出去游下水啊，去令到自己嘅皮膚好啲啊，或者有啲唔好嘅運氣走咗咧，咁五陽水係做到嘅。而陰水裏邊嚟講咧嚇，喺陰時嘅時間你去沖涼咧，喂，除咗可以添運咧，對於女孩子嚟講，喂，可以有美白，可以有增靚嘅效果嘅喎。嗱，大家不妨咧到嗰個時間，大家都可以試下嘅。好啦，至於平時嚟講，唔好意思啊，師傅，我錯過咗端午節啦，我又錯過咗中秋，咁係咪冇㗎啦？冇陰水同陽水啊？咁又唔係喎，其實每一日裏邊啊嚇，我哋講喺翻嗰個時段裏邊啦，我哋叫做午時同埋子時咧，其實呢個都係陰陽水嚟喎。嗱，午時都係朝頭早嘅11點到下晝嘅1點鐘啦，而陰水咧就係講緊夜晚黑嘅11點到1點。咁呢個各時咧都係叫做陰陽水。咁平時都可以係留翻啲陰陽水，亦都可以咧。我哋講喂，有時你真係譬如身體不適啦，真係可以用呢啲水咧1:1啦咁。我嚟煲藥食咧，譬如假設啦，你咁啱嗰個時間，師傅話我少少傷風感冒啊，咁你就用呢啲陰陽水咧去煲一啲類似合仔茶啦啲感冒茶啦，咁個效果會好好多嘅喎。嗱，呢個就係平時我哋所講嘅陰陽水，當然啦就唔及得特定節日裏邊嘅陰陽水咧個效果嚟得咁好或者係咁見效啦。咁所以唔緊要嘅，即使錯過咗一啲特定嘅日子，平日都可以用嘅。咁而喺中醫裏邊啦《本草綱目》裏邊咧都有提過陰陽水嘅喎。咁當然佢講嘅功效嗰樣嘢係比我講得更加多啦。不過最後啦，無論你睇醫生嗰樣嘢，都請大家揾翻一個適當嘅醫生俾翻一個好嘅治療大家。好啦，今日咧講陰陽水咧就同大家講到呢度喎。嗱，記得 like and share 同埋訂閱喎。下次再同大家分享啲玄學小知識啊！拜拜。